係咁我就係一個澳門中小企嘅老細啦。咁其實我哋依家中小企真係好艱難。咁你都知依家啲人力成本咧高到離晒譜嘅。你請個員工啦，除咗基本嘅人工支出，咁你仲要考慮翻佢嘅福利啊、保險啊呢啲。咁總體嘅呢個人力成本我都有計過，佔翻營業額都有成半以上嘅，咁自己嘅利潤空間就壓縮咗好多，就連維持日常嘅運營咧都好吃力啊。咁另外仲有一個問題就係租金都係年年加緊嘅依家，咁就算生意你做得唔好，佢都唔會少一分。咁我哋好多同行啊，都係因為負擔唔起呢啲租金，咁都係執咗笠咁嘅。另外咁依家我都知啊，我哋好多市民啊，其實身邊啲人啊都中意北上消費啊嘛，咁內地選擇多啦，物價咧又冇咁高，咁就導致我哋澳門本地嘅呢啲中小企生意就真係好差好差。咁政府成日都話咧要吸引市民留低喺澳門消費，咁之前就搞咗啲消費獎賞活動啦，不過啲成效好似其實我哋覺得真係帶動到唔係咁多咯。咁就想睇下政府會唔會考慮下檢討翻之前嘅成效，咁再完善翻呢個活動咧。咁所以喺疫情到而家咧，其實我哋兩位議員一直都喺議會有同政府反映，必須要推出一啲急救嘅措施。咁而近期政府都有推出咗北區消費嘉年華、全城消費嘉年華等等，我哋見到咧，其實都係可以起到一個槓桿嘅效應，的而且確對於部分嘅中小企咧係起到一定嘅支撐作用。所以而家目前咧新一屆嘅政府上任咧，我哋都提出政府都必須要繼續推出一啲刺激市民留澳消費嘅措施。